今日咧為大家介紹點樣做站樁。一開始嗰陣時候咧，我哋微微打開隻腳，挺企直，深呼吸，吸，呼，吸，呼。我哋企直嗰陣時候咧，就要挺胸，吸，下巴內斂，呼，深吸深呼，吸，呼，呼咧就長過吸嘅。我哋慢慢咁樣深呼吸，吸，然後慢慢呼，吸，呼。當我哋吸嗰陣時候咧，就令臉團收腹提肛，呼，吸，吸嗰陣時候咧就頂頭圓，臉團收腹提肛，呼嗰陣時候就鬆返落嚟，個頭就唔使再長長頂啦，由舒腹放光。吸，呼，鬆肩垂袖，吸，呼，靠住我哋頂頭圓同埋臉團收腹提肛，將我哋嘅脊骨、胸骨、兩條腿做支撐嘅動作，吸，然後將身體內臟同埋皮膚都好似掛衣服咁樣掛喺我哋嘅骨架上面，然後好好地休息，吸，頂頭圓，臉團收腹提肛，深吸深呼，然後呼，就喺靠呼氣嗰個 moment，將我哋嘅身體裏邊完全放鬆。我哋吸，然後呼，吸，後呼。我哋呼嗰陣時候咧，就要精神內斂，檢查身體各個嘅部分有冇邊啲地方我哋冇放鬆嘅，吸，呼。我哋精神內斂，我哋隻眼咧就唔會閉眼嘅，我哋最多係垂簾眼，輕輕咁打開，望到出邊嘅世界。但係我哋精神就內斂嘅，吸，檢查身體邊啲地方冇放鬆。尤其是係我哋嘅肩膊，時時都因為工作嘅關係，佢時時都係收緊嘅，就盡量喺呢個時候，我哋將個膊頭放鬆，鬆肩垂袖，吸，呼，
成個骨架咧就好似個衣架咁，我哋個內臟同皮膚咧就好似件衣服咁樣掛喺上面，吸。我哋微微嘅頂頭緣就將成個腰骨就拉直啦。當骨架拉直之後咧，佢個重量就自然跟住嘅我哋嘅骨架咧就射到落去個地下上邊吸，然後呼。嗱，喺呢個時候咧，我哋係唔會喐噶，就算你呼，就算你有痕癢啊，其他地方咧喺呢個時候我哋都盡量唔喐嘅，令到我哋個身體嘅感覺可以沉澱落嚟吸。呼，因為身體裏邊一啲好微細嘅感覺咧，係要我哋個感覺沉澱咗，我哋先至會察覺到嘅。我哋就好好地用呢個時候去安靜落嚟檢查身體，睇下身體裏邊有冇啲地方我哋覺得唔自然嘅地方吸。呼。如果覺得唔自然嘅地方，就好好地放鬆，用深吸深呼，將佢舒緩。吸，因為頂頭緣嘅緣故，我哋會將血氣帶到去我哋個上身。當我哋呼氣嗰陣時，頂頭緣消失啦。啲血氣就會慢慢下沉，吸，再加上念團濕腹提肛喺個頂頭緣嗰時一齊擠壓我哋嘅腹部，血氣就會更加俾我哋帶咗上去嘅上身度啦。間接上我哋增加咗我哋血液嘅循環，上下嘅循環吸。當血氣向下流嗰陣時候，就係呢個時候我哋放鬆，然後去檢查身體有冇啲地方我哋係唔自然嘅，就喺個時候我哋就放鬆身體。所以咧喺呢個時候我哋係唔喐嘅，吸、呼。因為當你身體一喐咗之後咧，嗰個感覺就會微小嘅感覺就會消失，我哋正正就係需要等我哋知道注意到我哋身體邊啲地方唔自然吸。通常呢啲唔自然嘅地方都係個感覺好微小嘅，我哋一定安靜落嚟，我哋先至會察覺身體裏邊有邊啲地方係唔自然。唔自然嘅地方咧，吸。咁我哋好好就深呼吸，放鬆，喺一個血液循環嘅情況下，再加埋帶氧氣吸，希望我哋嘅血液循環令到我哋唔自然嘅地方可以舒緩落嚟好多時都係我哋有啲不自覺將裏邊嘅身體嘅肌肉內臟去拉緊而家就係呢個時候放鬆，學識放鬆，尤其是我哋嘅譬如個胃咁樣啦，吸、呼。呼，我哋精神內斂，檢查身體每一個部分一個細節。當我吸氣嗰時候咧，我就會檢查
我由下而上咁去檢查身體，呼氣嗰時候就由上而下去檢查我身體，包括我嘅皮膚、身體內臟同埋我個手臂或者係我哋兩隻腳。睇下邊度冇放鬆，就一察覺到冇放鬆就有意識咁樣將佢放鬆。吸，然後呼。呢種嘅放鬆嘅動作可能會令到你身體不適，因為你唔係好習慣平時咁樣做啊。咁吸，除非你見到頭暈眼花，咁就停落嚟啦。但係如果可以堅持落去嘅話咧，就請你繼續。希望喺呢個深呼吸裏邊將裏邊個身體放鬆吸，呼。雖然我哋外邊係冇動作，但係我哋身體裏邊因為有念臀收腹提肛同埋頂頭圓，其實我哋身體裏邊係喺度做緊運動嘅喎。吸。呢種裏邊嘅運動咧，我哋叫做內運，係一種對身體裏邊嘅器官一個鍛鍊嚟㗎。吸，千祈唔可以睇輕呢種運動，因為每個人嘅身體都唔一樣。如果你一唔調節得唔好嘅話咧，你就有機會唔舒服。暈低㗎，所以要小心。所以我哋要集中精神吸，檢查我身體內部，睇下會唔會有機會上氣唔接下氣頭暈吸。如果啲症狀越嚟越明顯，覺得越嚟越唔舒服咧，你就停落嚟。如果係冇嘅話咧，就跟我繼續吸、呼。吸、呼。好，我吸氣嗰陣時就將個重量由腰間帶到上頭頂。連呼氣嗰時候，將嗰個重量就慢慢由頭頂慢慢放到落去腰間。好，吸。個重量就好似個升降機咁，喺你條脊骨上邊一上一下咁樣，一上一下。吸，將血氣由脊骨帶到上頭頂，然後呼氣就將個重量就由脊骨慢慢垂翻到落去我哋嘅腰間上邊。呢個係我哋個重心呼，我哋個重心去到邊呢？我哋嘅血氣吸，呼，我哋個重心去到邊呢？我哋嘅血氣就會俾佢帶引到去唔同嘅地方。我哋一上，重心向到上面；一下，重心去到我哋嘅腰間。
血氣就係俾咁我哋就咁樣俾我哋帶引到一上一下噶啦。吸，呼，個重量可以一路咁樣啊，你可以唔係停喺個腰間，可以停到喺兩隻腳嘅中間啊，落到地下。吸，由地下兩隻腳啊，經過我哋個脊骨去到頭頂，然後將個重量又慢慢放，經過我哋嘅腰間啊，再放到落去地下。由我哋個重心由下邊再上返嚟，吸，然後呼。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循環。吸。如果個重心只係去到個腰間，就係一個細嘅循環啦。吸。呼。喺呢個循環嘅時候，正正就係我去檢查身體有冇放鬆嘅一個好嘅思想動作。吸，然後呼，好好去感受下我哋放鬆身體嘅時候嘅感覺。吸，呼，亦都記低我哋身體裏邊個情況、個感覺、感受，就好似影張相咁樣，將佢影咗張相。吸，呼，就做對照嘅功用。幾時都認住呢張相。吸，呼，越清楚呢張相嘅人，當佢生病嗰時候，佢越快知道。所以我哋要留心身體裏邊嘅狀況啊。吸，形緊內鬆，精神內斂嘅意思就係咁解啦。我哋好好地檢查身體裏邊每一個角落，肺部啊、肺尖啊、胸口啊、腸部啊、胃部，就算係肺部、肝臟都有啊。吸，然後呼。吸，呢個太極嘅第一式站樁，其實裏邊係不斷做緊呢個咁樣嘅檢查，將個嗰個重心不斷遷移去到身體唔同嘅地方。吸，一部分就當然我哋可以嚟檢查身體，但另一方面呢，就係當我哋做動功嗰陣時候，就係打太極嗰陣時候啦。我哋不斷去嘗試將我哋個重心由左去右，由上而下，由前到後。吸，去練習將呢個重心放喺身體唔同嘅地方，然後鍛鍊我哋身體嘅調節適應，好等我哋有一個暢通嘅血液循環。吸，雖然站樁一個動作都冇，但係佢係成個太極嘅核心支柱啊！其他動作都係跟住我哋站樁呢個做法做出嚟嘅。吸，
呼，棚里擠按。喺唔同嘅動作裏邊，我哋只係嘗試練習將我哋個重心放喺身體唔同嘅地方，點樣將個骨架吸同埋身體放鬆，用意不用力，點樣用個勁將我哋個每一個動作做得用得越少嘅肌肉而做到嗰個動作出嚟，要四平八穩。吸呼，呢個咧就需要連月嚟去鍛鍊嘅。呢個就係太極我哋要練嘅就點樣將嗰個骨架我哋叫樁，練咗個樁出嚟啦。個樁咧就係吸，身體用最少嘅肌肉，然後只係用意不用力，靠個勁將個動作做出嚟，肌肉係放鬆嘅。吸，等身體裏邊肌肉可以調息、休息嘅狀態，而做出太極每一個嘅動作。吸呼，因為身體喺放鬆嘅情況下做太極嘅唔同嘅動作，我哋嘅血氣就會因為呢個原因就全身走勻一片啦。吸，加上身體係放鬆㗎，所以血氣應該會更加容易流通，亦都更加容易令到我哋明白身體邊啲地方係唔暢通㗎啦。吸呼，所以形緊內鬆係唔係淨止喺站樁嗰時出現嘅？其實當我哋打太極嗰陣時候，都係要形緊內鬆。吸，所以鍛鍊太極，因為太多內容喺裏邊，所以咧要鍛鍊好多年，先至會覺得隨心所欲。呼，一開始當時一定係記步法啦，又要記呼吸，又要記每一個樁嘅擺位。吸，將我哋平時嘅壞習慣一個個咁樣戒掉佢。點樣一個喺放鬆嘅狀態下，將成個太極嘅動作做得完美吸，每日練都要練好多年啊！站樁咧，基本上外觀方面係完全冇動作。但係頭先我講咗咁耐，我都未講完我裏邊做緊乜，所以其實我身體裏邊係十分繁忙。我再提多一次吸呼，其實我哋喺裏叫做裏邊嘅運動叫做內運或者係內功，將血氣帶上帶落吸呼。喺呢個時候，你可能喺啲地方會比較覺得脹脹悶悶嘅地方尤其是係兩隻手同埋兩個腳板。吸，呢個係正常㗎，因為地心吸力嘅關係呢啲血咧就通常去到我哋嘅末梢嘅地方就停咗喺嗰度。吸，但係除咗呢啲個之外，如果仲有其他地方覺得脹脹悶悶咧，嗰個就係代表你身體作出嘅自然反應。吸，
身體喺唔同嘅地方有需要嗰陣時候，佢就會自然將啲血氣帶去你個身體有需要嘅地方。嗱，除咗頭先我講話嗰兩個手兩隻腳係因正常嚟講都會沉重㗎啦吸。但係如果有啲身體特別地方，你覺得佢特別沉重嘅話咧，咁你就要問自己點解身體要將啲血氣帶去嗰個地方吸呼，因為身體會自然調節，身體有需要嘅地方，血氣自然就會去嗰度㗎啦。咁換言之，即係話嗰度地方咧有特別需要。但係點解你平時感覺唔到？因為我哋平時生活緊張，吸冇好好地咁樣放鬆落嚟，所以你係唔察覺㗎。再加上你仲有好多好有意欲去做唔同嘅嘢嗰陣時候，你會將啲血氣干擾咗去吸，用咗嚟做其他嘅嘢，譬如話你喺度做啲好計算性嘅工作嗰陣時候，啲血氣就會上咗去大腦，就令到你需要血氣嘅地方就缺少咗血液循環。吸長此以往咧，需要有血氣嘅地方得唔到足夠嘅血氣，嗰笪地方就開始病變啦。好多呢啲長期病患 chronic disease 都係呢個原因吸喺而家我哋有意識咁樣靜落嚟嗰陣時候，血氣就有機會去到佢應該去嘅地方。所以喺呢個時候，千祈我哋只係要放鬆唔好喐動吸，唔好干擾佢嘅運作，就等身體好好地去做佢應該要做嘅事，去做修補嘅工作。吸呼，通常係身體受傷抑壓有問題嗰陣時候身體嘅血氣就會去嗰度去緩衝我哋身體唔健康嘅地方。吸呼，咁換言之，即係話你平時嘅生活習慣咧，就將嗰笪地方擠壓咗啦。長此以往，由小病就變大病。吸呼，所以我哋要好好地咁樣站樁，學識點樣放鬆身體，留意身體每一個部分。吸呼，呢個係你對身體最有益處嘅運動吸呼，用呢個內功或者係內功，仲有另外一個名稱叫做靜功。我哋要安靜落嚟㗎吸，身體安靜，對身體皮膚白骨都有好好嘅幫助等身體有調息嘅機會。吸呼，俾你瞓覺仲要放鬆，原因就係一入咗夢之後咧，身體就會因為個夢嘅緣故，身體就會緊張起嚟。吸呼，呢個有意識嘅運動，呢個有意識嘅放鬆，再加埋深吸深呼同埋帶氧運動對身體係十分好嘅調息。吸呼，呢個站樁嘅要求只係要求你站立得起嘅啫，所以係就算你身體冇乜能力吸
呼，只要你站得起喺床邊嚇，你都可以為身體做一啲嘢，可以好好地做運動啊！吸呼，所以我哋有時會話調息療傷，就係咁嘅意思啦。吸呼嗱，如果你受感染、感冒之類嘅問題咧，你會發現做站樁會特別辛苦㗎。好明顯就係吸，身體用咗佢嘅耐力去同我哋啲病菌搏鬥，就減弱咗我哋嘅血氣啊，好等我哋可以用嚟做呢個咁嘅站樁運動。吸呼，如果你越耐力越好嘅話咧，咁你有多餘嘅血氣，你仲可以仲有一個自由嘅活動啊！吸呼，但係血氣唔夠，因為你要我哋對抗呢個病菌嗰陣時候，咁你就冇咗血氣，唔夠血氣嚇，咁咧你嘅活動能力就大大削弱嚇。吸，最差嘅時候咧，就係完完全全臥病在床。咁你可想而知，我哋要鍛鍊到我哋身體有足夠嘅體力啊！吸，有時我哋叫內力、內勁、血氣，或者係簡稱就話中醫就叫做你個氣唔夠啊，都係代表咗我哋身體裏邊嘅體力。吸，我哋就係靠鍛鍊站樁同埋其他嘅樁功將我哋裏邊嘅體能慢慢咁樣提升，令到我哋有足夠嘅血氣去做正常嘅工作。到我哋有病嗰陣時候，仍然有足夠嘅血氣，可以令到我哋有自由嘅活動，唔需要俾病去牽制咗我哋吸，所以呢個站樁或者唔同嘅樁功喺太極裏邊有咗一個好重要嘅鍛鍊，所以我哋係由靜功開始鍛鍊到動功嘅吸呼。通常我哋由靜功開始，就然後去到半動靜功一半靜嘅一半動，然後完全變成動功吸。動功就基本上係 aerobic 啦，就係平時我哋鍛鍊爆發力嗰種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養生嘅運動吸呼。嗱，我哋都已經企咗超過半個鐘啦，咁我哋就需要一定要做呢個散功嘅動作。好，我哋由散功開始，我哋吸呼吸。站樁超過半個鐘頭以上，一定要散功呼，等裏邊嘅內氣有一個翻到去回復佢平時嘅狀態。吸呼，我哋唔可以粗心大意吸呼，喺一個靜止嘅狀態，突然間做一啲活動影響咗我哋嘅身體嘅血液循環。我哋要慢慢地由一個好靜嘅狀態變到一個動態，我哋就需要散功吸。如果我哋忘記咗散功嘅話咧，咁你就好好地吸，就即刻瞓喺張床上面，乜都唔好喐等啲血氣慢慢由一個好有意識嘅吸呼吸嘅狀態去到一個順暢嘅狀態。如果時時唔記得嘅話咧，就會影響身體
咁就唔值得啦。就正如好似咧，你跑緊步啊，突然間坐低啊嘅話咧，你個心臟個負荷就會特別增加啊，咁對身體唔好嘅啊。好，我哋繼續搓下隻手，停下隻腳，係搓興咗隻手咧，就壓住隻眼啊，左轉3轉，右轉3轉，插落髮根，拉隻耳仔落嚟。好似洗面咁樣，捽下個面，然後捽下條頸，係啦。咁咧就好似將身體每個皮膚嘅地方啊，都好似沖完涼抹身咁樣，叫醒佢啊，由一個靜止狀態變成一個正常嘅狀態啊。好，我哋再嚟吸啊，左轉3轉，右轉3轉，插落髮根，掹隻耳仔落嚟。捽下個面，捽下條頸，好，再做多次啊！每一樣動作做3次。好，左轉3轉，右轉3轉，梳頭掹耳仔，抹面，抹頸，好，然後咧摸一摸隻手臂啊，尤其是內側。好，然後全身好似抹身咁樣摸一次啊，前邊，然後後邊啊，然後揸住個拳頭，將個拳嘅背啊搓下條腰，咁就散完功啦。喺呢個時候千祈唔好飲凍水，可以飲翻一杯暖水啊，咁然後好好休息下，然後我哋再去到下一步嘅鍛鍊。好，下次見。哎呀，終於一次練